歡迎各位收睇天盛 Channel， 又係陳之正同各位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今日咧就同大家跟進翻啲乜嘢咧？就係嗰個好多人都好關心嘅天台籃球場，即係天台球場嗰個裝修嗰個事宜啊！呢個不厭其煩咁同各位再講多次啦！天台嗰個籃球場咧，其實嗰個最大嗰個結咧就已經解咗㗎啦！我哋睇翻嗰個公契啦，同埋睇翻呢個法例咧，嗰個位置咧的而且確咧就係需要係我哋自己業主啦俾錢做翻呢個維修嘅。咁我哋同埋領展嗰個會見啦、個會面啦，都已經係好清晰明確咁樣咧，就係應承咗啦，或者同意咗啦，我哋自己負責翻嗰個維修嗰個項目嘅。咁喺呢一個10月份嘅常務會議咧，咁就領展嘅代表咧就已經係同我哋通報咗㗎啦。咁就話佢哋已經有個初步嘅一個講法，即係叫佢哋徵詢個法律意見嘅一個説法。咁佢哋咧就話會好快咧，就係會有一個説詞啦，或者一個定案啦，咁樣咧就係咧同我哋交代翻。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去開展嗰個叫做天台籃球場嗰個維修嗰個項目㗎啦。我哋而家就係等緊領展嗰個正式嗰個回覆啦。咁佢話已經初步有啦，咁我哋咪等埋佢咯。等到佢嗰個回覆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出呢一個嘅問卷俾各位係去選擇，究竟我哋天台嗰個球場係想做邊一類型嘅維修，係要做一個小修修到佢係可以用就已經可以啊，定係想各位做一個精修即係可能係好似學校嘅籃球場咁樣鋪埋膠墊啊，或者係做埋其他油諸如此類嘅嘢咁咧我哋係會計翻一個叫做成本攞埋報價計翻個成本，就俾大家咧就係做一個投票決定嘅咁我哋就會按住各位嗰個選擇啦，咁樣就去做呢一個嘅維修決定嘅。咁就呢度多謝各位嘅收睇，多謝晒。